學界超聲道介紹本港學界藝術同埋體育當中不同領域、不同範疇皆有超卓表現嘅新星。學界超聲道主持鍾傑良、李芷菁。學界超聲道今次又輪到 TC 咯喎，TC 你好。Hello 傑良，好耐冇見啦。係啦，你好似話潛咗水喎。係啊，除咗溜冰之外，而家學潛水啊。係啊，就係因為阿芷菁咧，就話啲 Facebook 啊，又或者啲社交網站啊，經常都好多人俾意見你。咁我開頭就聽到好開心啦，以為係咪關我哋學界超聲道事咧？大家只要咧打學界入去 search 咧，就會揾到我哋學界超聲道嘅網頁，俾個 like 我哋就得噶啦。但係芷菁話唔係啊，可能同啲社會問題有關。係啊，你都知道我大學讀新聞傳播噶啦。周圍嘅朋友咧，而家都對社會係十分之不滿啊。係咁啊，但係我哋呢個節目咧就學界超聲道。咁如果你有啲咩不滿咧，可以去我哋香港電台公共事務節目咧嗰度反映。咁啊，所以今日咧，芷菁啊帶嚟一啲朋友啊，就會同我哋介紹一下咧亞洲中學生校際嘻哈舞蹈大賽喎。因為芷菁除咗話潛水叻啦，呢個講笑嘅，就溜冰叻啦，主持又叻啦，跳舞咧仲係你可以話中學時代就好熱愛噶咯喎。冇錯冇錯，係咪啊？可唔可以跳翻兩下嚟睇下嘅？等陣間出咗個 studio 之後，喂，但係你記住唔好出得咁交關喎，因為上次咧明明臨尾嘅時候眾聲道咧係你嘅，你係出咗去，跟住翻唔到嚟，我變咗我代理。咁啊今日啦，記住喺眾聲道出現，同我哋傾下偈啊！冇問題。一陣間咧就會請嚟有兩位朋友咧，同我哋分享下呢一個嘻哈舞蹈大賽嘅。學界超聲道主持鍾傑良、李芷菁。好啦，咁啊即刻請嚟咧有協青社嘅助理中心主任啊羅寶儀啊 Kara 你好。你好。係咁啊，你係位註冊社工嚟嘅喎。係啊，係啦，都係一個 hip hop 嘅打扮嚟到。係啊，其實係因為要回應翻我哋個主題啊，定係平時都係咁樣打扮嘅咧？平時都係咁嘅，我本身自己都跳舞嘅，其實。好啊咁啊問翻啲朋友咧係唔係先？阿芷菁頭先你又話啦，隔離嗰位戴帽嘅男士係咪同你差唔多年紀係咪啊？係啊 Clara 隔離坐咗一個排舞老師啊，小肥喎。都係90後嚟㗎。小肥你好，Hello 大家好。我今日都特登戴頂帽回應翻佢哋嘅主題啊。冇添。你頂帽咧，傑良？我哋有冇俾咗你咯？咁啊，小肥咧就係馬偉賢啊。咁我哋一齊咧今日就傾下亞洲中學生校際嘻哈舞蹈大賽嘅。咁我記得揾阿芷菁啊，同我拍檔主持呢一個學界超聲道嘅時候咧，都講咗噶啦。逢係可能有啲溜冰啊，有啲運動嗰方面啊，尤其是舞蹈咧，就要芷菁請啲朋友上嚟一齊傾下噶啦。咁啊，跟住芷菁咧就掟咗條 link 俾我。咁啊，睇翻咧就係上年呢一個嘅嘻哈舞蹈大賽，印象好深刻。就其中有一間學校咧，台上面表演嘅時候咧，成個台咧就嚟冧係咪？搖下搖下，左右搖擺嘅。咁啊，要啲工作人員咧出嚟扶住個台。咁呢度咧就睇出兩樣嘢啦，讀新聞嘅就知啦嚇。咁啊，可能係啲學生跳得勁啦，另外係咪啲主辦單位可能就以為我哋香港啲中學生可能啲磅數啊，又或者又唔係好多人參與呢啲活動嘅啫，點不知哇！即係上到台真係厲害，好熱血嘅，好澎湃嘅。好啊，不如請阿 Kara 同我哋分享一下呢一個大賽喺幾時開始生成啊，同埋喺咁多屆以來，係咪好多嘢值得我哋一齊傾下？不過講翻頭先冧台嗰樣嘢，冇冧，係啦，冇冧嘅，喐少少啫，係啦，喐少少啫。不過因為咧嗰年咧應該係你睇段片係亞洲賽嚟嘅，咁話明亞洲賽咧，大家啲實力都有翻咁上下，所以佢哋咧都好 powerful 啊，令到我哋個台都頂唔住啊，係啊。咁所以我哋都為咗安全起見咧，都即係過去做定啲安全措施，所以你會見到段片就有啲工作人員都會過咗去扶住個台咁樣咯。呢一個嘅中學校際嘻哈舞蹈大賽咧，咁呢個 idea 其實係我哋喺大約2010年左右嘅時候咧，就已經即係有呢一個嘅諗法㗎啦。
因為香港咧其實就有好多嘅舞蹈比賽，亦都有學界嘅舞蹈比賽。不過咧嗰啲學界嘅舞蹈比賽咧就唔係 for 一啲嘻哈舞蹈文化嘅，而係主要可能都係一啲 jazz 啊、contem 啊，可能係一啲類型係啦嘅舞蹈嚇。咁但係咧真係一個專屬於嘻哈舞蹈嘅校際賽咧，其實就未有嘅。咁但係其實我哋都睇到，因為喺我哋嘅服務嘅情況裏面咧，我哋都接觸好多學校，咁其實都了解到好多年一啲年青人咧，甚至乎學校咧都會喺校內咧開一啲嘅多元舞蹈嘅課程啦，或者一啲嘅興趣課程，都係圍繞住嘻哈舞蹈呢一樣嘢去做嘅。咁所以其實我哋都見到就係呢種舞蹈可以俾到啲年青人好好一個發揮嘅空間。佢哋既然練習，但係冇一個平台俾佢哋嘅時候，咁我哋都好想咧透過建立一個嘅比賽啦，咁俾一個平台佢哋去發揮呢一樣嘢咯。咁同埋最主要就係點解以校際嘅形式去做，就係我哋都好希望啲年青人可以透過去參與嘅時候，除咗有一啲目標之外呢，就喺透過排練啦，佢哋一啲團隊合作嘅期間，可以建立多啲同學校之間嘅一啲嘅歸屬感嘅。咁所以呢，就喺10年嘅時候呢，我哋就首次啦舉辦咗我哋一個嘅本地賽事啦。咁就試下個市場嘅反應啦。翻嚟嘅時候個 feedback 其實都幾好嘅。我哋第一年已經有成40幾間學校嘅參與咁樣咯。經過咗第一年嘅時候，咁都發現其實原來好多學校嘅老師啦，同埋啲年青人都好支持呢樣嘢。咁所以我哋就決定將呢一樣嘢繼續去每年持續去搞咁樣咯。一路發展啦。咁其實我哋個理念除咗即係想建立翻啲平台俾佢哋發揮之外啦，咁其實我哋都好想啲年青人可以透過一啲嘅比賽咧，去擴闊啲佢哋嘅眼界。咁所以咧，除咗搞翻本地嘅賽事之外咧，咁我哋就嘗試搞咗兩岸四地啦，甚至乎而家推廣到就係一個亞洲區嘅總決賽咁樣去做咯。傑良啊，咁今次嘅決賽咧，你就有派我去現場睇佢哋亞洲區嘅決賽啦。其實我睇到咧，成個嘅 event 都係做得好好嘅，有 MC 啦，嘉賓有 C All Star 啦，即係成件事係好熱血啦，同埋係好 encourage 啲年青人去追夢啦。同埋我睇到咧，就係譬如菲律賓啊、泰國嘅選手，佢哋都係跳得好叻嘅喎。你唔好睇小佢，只係初中生啫喎，但係佢可以無啦啦俾個番你睇咧，真係好厲害。咁啊呢個咧就值得大家踴躍啲支持啦。頭先咧就聽到 Kara 都講啦，有啲咧就可能係我哋香港嘅中學生比賽啦，又有啲咧亞洲啊，係點樣咧？成個賽事，譬如好似出年啦，嚟緊啦，可能要報名嘅。咁如果聽咗我哋呢個學界超星隊嘅節目想報喎，我哋學校都要點樣經過啲咩程序、咩比賽，點樣篩選？然之後你又話有亞洲賽事，咁又要去到邊度參加？係咪真係要飛去第二度？如果係咁嘅話，我下次可能就要派阿志清咧去到可能咩菲律賓啊嗰度咧特派專員啊，但係未有 budget，未有 budget。係啊，Kara。其實咧就好簡單嘅啫，冇話咩特別程序嘅，因為其實我哋都幾固定，想將個比賽咧去定時定候，啲學生就會知道，3月5月係啦，好似真係變成一個學界嘅活動咁啦。係啦，冇錯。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初賽啦就分咗，而家會有本地區嘅初賽。咁我哋通常咧就會喺3月嘅時段去舉辦嘅。咁而初賽咧，我哋就會分翻咧就係港九區啦同埋新界區嘅2日賽事，都俾翻唔同區域嘅學校啦去參與。我哋個比賽咧主要咧初賽嘅時候咧會以排舞為主嘅，係啦。咁其實學校咧只要排翻一個同嘻哈舞蹈用佢唔同舞蹈種類嘅風格啦為主題，咁去排練翻一隻舞蹈咧，咁就可以去參賽噶啦，填報名表係啦。排舞嘅意思係咩意思啊？即係話只要你排咗一啲舞，隻舞都要排噶啦。唔係嘅，其實咧，因為 hip hop 文化入面咧有2種唔同嘅形式嘅比賽嘅。咁啊啱啦，咁啊係時候咧請阿馬偉賢出嚟啦。阿馬偉賢小肥就係排舞老師啦。係啊。咁頭先就講到話只要學校咧就排舞，咁就可以參與啦。咁我走上去即係亂咁扮阿 Michael Jackson 咁樣，係咯。咁樣即係成唔成事啊？即係呢個比賽嚟講。其實因為嘻哈舞呢樣嘢嚟講咧，咁其實裏邊就會有啲我哋譬如有啲比賽咁會有啲唔同嘅形式嘅。咁有一啲我哋就會叫做 battle 嘅形式啦，即係1對1咁樣。係啦，可能1對1、2對2、3打3、4打4，甚至乎可能8個打8個嘅咁樣。咁但係嗰個形式就唔同嘅，咁就會變咗上個台度。咁其實佢哋就唔係排一隻舞出嚟嘅，
咁有可能係我一個人行出嚟跳少少嘢，咁另外嗰個就回覆你跳少少嘢。哦，即係好似狂舞派即係嗰一隻啦。係啦，咁可能就會有幾個人出嚟，或者有對幾個人咁樣，係啦。咁但係我哋呢個校際嘅比賽呢，咁其實我哋就會以一個排舞嘅形式嚟進行嘅。咁排舞嘅意思即係可能我哋有一班人咁樣去夾一啲唔同嘅齊舞出嚟啊，大家一齊去做一啲動作出嚟啊。咁可能3分鐘、4分鐘咁樣，咁樣就會叫做一個排舞嘅形式。哦，話時話啦，子清，譬如我哋睇過狂舞派啊、啲 battle 嗰啲情況啦，點樣分輸贏咧？係唔係即係我成日覺得佢哋應該係跟住攞嚟打交嘅，但係應該就一定唔會咁樣嘅，我哋係誤解嘅啫。點為之贏咧？其實我都真係唔知啊，我只係咧去睇嗰啲 battle，然之後咧，當你覺得嗰一方勁嘅時候咧，就係咁拍台揼地，同埋即係可能睇觀眾反應咯喎。如果你咁樣講，同埋睇得出幾多 tricks。小肥點為之贏啊？即係譬如我同阿子清 battle，我又點咁，跟住你點樣分邊個贏？哦，咁其實咧，我哋每一次唔同嘅比賽，我哋都會請一啲評判翻嚟嘅。咁可能好似我哋呢個校際嘻哈舞蹈大賽咁啦，咁其實我哋都會有 battle 嘅形式嗰啲項目嘅。咁我哋都會請咗一啲嚟自美國啊，甚至乎其他國家嘅舞者嚟嘅。咁其實每一個舞者佢哋都會有佢哋一個強項喺度啦。咁佢哋有佢哋舞種嘅強項喺度。咁佢哋去睇嘅時候，佢哋就會睇翻可能佢哋嗰啲舞種嘅技巧啊，佢哋投唔投入啊，咁佢哋對呢首音樂熟唔熟啊，嘅節奏感好唔好啊，咁成個感覺去睇嘅。咁甚至乎佢會睇埋佢啲風格啊咁樣嘅嘢。係，譬如以你嚟講咧，我哋以狂舞派套戲嚟睇啦，會唔會真係睇到啊邊個就跳得好啲，啊邊個咧就跳得唔好啲？真係咧就佢贏，因為佢哋臨尾 open ending 噶嘛，就唔知邊個贏邊個輸噶嘛。咁如果喺呢度，你可唔可以當你做個 ending 啦？好，今日嘅冠軍咧就係馬傑良，你俾出個難題。如果你問我，我覺得佢哋大家都跳得咁好。喂，可以打和㗎嘛？有嘅咩？有㗎，都有㗎，都有㗎。可能兩邊都係咁犀利咧，咁好難去做一個評分。好，呢個都幾好啊嚇！學界超聲道主持鍾傑良、李芷菁。繼續翻嚟我哋學界超聲道啦，今日有鍾傑良同埋阿 TC 阿李芷菁咧，就一齊同大家傾下呢個嘻哈舞蹈大賽。哇！全個亞洲都有啲好手喺5月係嘛 ，Kara 雲集喺香港。咁啊，當時嘅盛況，阿 TC 就去咗睇啊，我就冇睇，我淨係咧就睇翻上年嗰啲嘅賽事。哇！真係對對都好有特色，同埋每個國家咧都有唔同嘅風格展現到出嚟嘅。我諗我哋香港咧就近啲，即係西方嗰啲嘅模式啦。但係我睇翻就譬如台灣啊，或者菲律賓啊，即係等等嗰啲隊伍咧，又好似佢哋都有啲特別咁嘅喎。不過我講漏咗，我哋香港都有啲代表，好似係揈旗喎，係揈大旗，即係呢個上年嘅嚇。但係今年咧，阿 TC 頭先你又話俾我派咗你去睇啊，咁你會唔會講到1-2隊？你覺得哇喺我個印象當中好勁啊！今年我嘅印象裡面呢，呢個中國嘅平江中學呢，佢嘅服裝呢同佢嘅舞種呢就配合得好好嘅，係好似扯線公仔咁，啲手呢同埋隻腳係用啲橡筋連住咗，所以變咗佢哋每個動作做出嚟嘅時候呢，都係個幅度大好多，同埋好震撼，大家好齊嘅時候就好好睇啦。幾好喎呢個。咁啊 Kara 你有咩好介紹啊？我哋應該喺呢陣子都可以上網度重溫㗎啦。係啊，冇錯。其實我哋都會將我哋嘅比賽啲資料咧陸續擺上網嘅。亞洲賽嗰度咧，咁其實頭先阿小肥都有講過下㗎啦。咁我哋除咗排舞嘅時候咧，其實亞洲賽嗰度咧，我哋會再有多啲嘅唔同嘅項目。咁甚至乎今年咧就再創新啲添。咁除咗我哋會有一啲 one-on-one 嘅 freestyle battle 之外咧，咁呢個嘅比賽咧，原因就係我哋都想鼓勵下啲年青人咧，其實除咗排舞以外，都要創立一啲佢哋自我嘅風格。咁佢哋可以咧嘗試聽咗音樂，根據佢哋自己嘅性格特質啦等等，去創立一啲屬於佢自己 style 嘅舞蹈，一個咁樣嘅 freestyle 啦。咁另外我哋今年咧特別重點啊，就係有個師生 battle 賽，係啦，咁老師同學生，老師同學生嘅。咁其實我哋點解都想有一個咁樣嘅比賽嘅形式去諗咧？就係我哋都好希望鼓勵老師啊，
係嘅層面，其實都可以去支持啲同學仔，透過同佢一齊參與咧，去加強佢哋之間嘅溝通啦。但係呢個老師係咩老師先？如果你話馬老師係排舞老師，梗係冇問題啦。但係如果你話阿羅老師係教我中國歷史嘅，話同我一齊跳咧，咁啊真係震撼啦！嗱，今年真係我哋有一間學校，即係有個學校咧，就真係佢哋嘅老師啊，係學校嘅老師咧，一個藝術科嘅老師咧，真係同啲學生一齊參賽。咁佢哋就真係喺個過程裡面咧，就每一日放學，佢哋就自己一齊去排練去練習。咁其實個過程裡面就真係加強到佢哋之間嘅一啲嘅感情同埋溝通啦。咁呢個都係我哋好想去做到嘅嘢咯。咁其實咧，你哋呢一個比賽成立咗幾多屆啊？5屆啦，係咪啊？係啊，冇錯。咁我亦都見到你哋呢一個 event 咧，係由民政事務處青年事務委員會去資助、去贊助喎。咁其實當中呢幾年咧，有冇一啲好大嘅改變，或者有冇啲好困難嘅地方？係啦，呢一點好好啊，李芷菁嘅觀察，因為我哋成日咧揾啲學界啊或者校際啊嘅比賽，成日都驚住佢哋嘅認受性到底夠唔夠嘅咧，因為可能咧某啲地產公司咁就揾3間學校咁啊一齊咧就舉辦一個活動，又話呢個咧就全港學界啦，咁啊即係可能個代表性唔係咁夠嘅，咁啊但係今次我哋請到阿 Kara 嚟咧就介紹呢個亞洲中學生校際嘻哈舞蹈大賽咧，咁要講下你哋嘅背景先得啦。其實咧，我哋呢一個比賽咧就係公開性去參與嘅，咁即係話咧我哋係公開俾全港嘅一啲嘅中學咧去自行參與呢個嘅比賽啦。咁所以咧，其實就唔會係嗰啲即係閂埋門得幾間學校去參與去玩嘅一啲嘅活動嚟嘅。咁同埋我哋嗰個亞洲賽咧，其實我哋咧都係有好多地區咧，佢哋先喺佢哋嘅國家啦，或者係佢哋嘅地區嗰度咧舉辦咗一啲分區賽，咁然之後咧再由佢哋贏出嘅代表咧嚟香港參加嘅。咁而佢哋喺外地嘅嗰啲嘅分區賽咧，其實個模式咧會根據翻我哋呢一個比賽嘅嗰套規模去做，咁所以變咗其實咧我哋成個系列咧都會係有一個一致性同埋公認性咁樣樣咯。好啦，咁啊，最後問阿小肥啦，阿馬偉賢，你係負責排邊間學校嘅舞，同埋你覺得呢一種嘅嘻哈舞蹈咧，對於年青人嘅成長係咪真係有嗰個鼓動性啊，令到佢哋向好？因為我哋真係依然都有嗰啲固有想法㗎，話 battle 梗係跟住臨尾打交㗎啦。其實真係有嘅，有好多啊。咁真係有咩先？真係會有好多令到年青人改變嘅嘢。即係唔會有打交。唔係真係會打交嘅。係啦，咁其實今次我哋又排咗一間學校，咁就係天主教普照中學啦。遲啲會請佢上嚟。係啦，遲啲會請佢上嚟嚇。其實咧，咁我覺得跳舞呢一樣嘢，咁可能其實佢哋學跳舞，咁我諗可能有3年，甚至乎可能有啲2年咁樣啦。咁其實由最初頭嘅時候，佢哋可能係一啲讀書嘅年青人啦，咁可能佢哋會中意可能喺屋企打機，或者可能睇下電腦啊、上下網啊，咁甚至乎可能有啲其實就係好冇信心嘅。即係宅男啊、宅女嗰啲啦嚇。係啦，咁可能佢哋就會好冇自信心啊，或者唔夠膽同人哋去溝通啊。咁可能甚至乎第一次企上個台度好私縮嘅，跳2下跟住就要甩水嘅。咁啊，可能最後想擺個 pose 咧，咁又唔夠膽，又唔夠膽低個型喎，係啦，又要好似好型咁樣，但係又要好似好怕醜咁樣。咁其實佢哋會喺跳舞上面，咁佢就會不停去練習啦。咁經過唔同嘅演出啊，或者去做一啲比賽嘅時候一啲交流，咁其實佢哋喺嗰度上面，佢哋就會有好多信心啦、成功感啦。其實呢啲嘢就會好大嘅。咁因為你見佢哋可能你見霹靂舞啦，咁可能佢哋強項係啲霹靂舞咯。咁其實佢喺霹靂舞裏邊有好多唔同嘅動作，其實你哋見到啲可能都好高難度嘅動作啦。咁你哋可能睇狂舞班都睇到嘅。咁可能有啲可能單手定喺度啊。咁有啲你見可能喺個地下度碌嚟碌去嘅，用個頭頂住嘅。咁其實呢啲動作本身睇落去係一啲好難嘅動作嚟。咁其實你做到嘅時候就會好大嘅成功感，好有呢個滿足感。係啊，嗱，做到啊，梗係成功滿足啦。但係通常啲父母一聽到咁你唔成功咁點啊？唔成功一陣間狂舞派俾你睇到嗰套戲就好睇啫，但係背後撞埋牆啊，或者一個關斗打落地啊，受傷㗎喎，咁點啊？係，其實你哋睇到嗰啲動作咧，其實可能係一啲真係睇落會好危險嘅動作嘅。咁其實去到而家呢一個年代，咁其實我哋去練習呢一啲動作嘅時候，咁其實我哋就有好多唔同嘅方式係安全咁樣可以去練到嘅。咁可能有啲動作其實我哋有時需要會用到一啲軟墊啊，或者其他嘅輔助嘅嘢，可能一啲護腕啊、護踭啊咁樣
去最初頭咁樣做嘅練習，咁就會去保護翻嗰啲關節嘅，係啦，咁就冇咁容易整親啦。咁當你做到嘅時候咧，先喺個地下度做嘅，係啦，咁一啲特別難啲嘅動作就咁啊好安全嘅，大家可以放心啦嚇。好啦，如果咧真係出年有學校、有老師、有學生咁啊一齊想參與呢個協青社主辦嘅亞洲中學生校際嘻哈舞蹈大賽啦，咁啊羅寶儀，咁你有冇啲乜嘢嘅網址啊？又或者有咩推介啊？話俾大家聽。好啦，嗱1月又或者12月就可能要揾定阿小肥嗰啲嘅排舞老師，即係幫手排啦。如果唔係你臨時臨急3月先至排，咁啊一定叮一聲走咗噶啦。冇錯，可以啊。其實咧，我哋就除咗我哋有個官方網站啦，咁當然如果大家可以記低嘅，可以記低啦。而家就係www.schoolofhiphop.org.hk， 咁即係就係 schoolofhiphop.org.hk 啦。咁同埋除咗去我哋官方網站之外咧，亦都可以上翻 Facebook 嘅，因為其實我哋個部門嘻哈學校啦，咁就開咗一個嘅 Facebook 嘅專頁同埋一個嘅 page 咁樣。咁大家只要可以打翻 School of Hip Hop 大街嘅 HK 係啦，咁就可以揾到我哋噶啦。好啦，咁啊唔該晒阿羅寶儀啦，同埋阿馬偉賢啦。咁啊最後要交個任務俾阿 TC 咯喎，下次咧就要請阿小肥教舞嗰間學校就上嚟同大家傾下偈，就係天主教普照中學，好冇？好，冇問題。依家眾星道又交俾你咯喎，好，同兩位講聲拜拜啦，拜拜。眾星道，眾星道，眾星道。大家好，我係子清。街舞啦，可能俾好多人都有一個既定嘅壞印象，總係覺得一班人夜媽媽喺公園街頭上面練舞，大家都係有啲不良嗜好啊，或者係啲邊青，並會投以一啲異樣嘅眼光、壓力。不過呢，隨住街舞普及化，亦都越嚟越多機構提倡宣揚健康街舞信息。時下年輕人呢，已經比以前有更加多嘅機會去發揮所長㗎喇。我相信每個人都有屬於佢哋自己嘅舞台。有人中意唱歌，希望用歌聲去感動觀眾；有人熱愛運動，希望有一日喺世界舞台上面實現自己嘅價值；而有一班人係跳舞令到佢哋嘅人生同埋性格發生改變，係令嗰啲迷惘無助嘅人可以從街舞裏邊揾到自我被肯定嘅驕傲。我記得咧，大學嘅時候上過一支電影莊，睇過一套關於台灣街舞嘅紀錄片，叫做《街舞狂潮》，並且係獲得第47屆金馬獎最佳紀錄片嘅殊榮。其中呢，就係講述一班90後嘅高中生組成舞團，日日夜夜喺捷運站、喺公園裏面練舞，為嘅就係一樣，就係佢哋嘅夢想。當你睇到佢哋為咗自己中意嘅嘢，無論遇到乜嘢困難，人哋點樣唔支持，都依然堅持自我，心裏面咧真係會被佢哋嘅熱誠打動啊！唔理最後有冇攞獎，我覺得咧佢哋已經贏咗自己。另外咧，早前喺香港好 hit 嘅狂舞派裏邊，亦都有一個活生生嘅熱血例子，就係戲裏邊 Rooftopper 嘅隊長 Tommy Guns。佢從小咧已經好中意跳舞，不過好可惜咧，18歲嗰年佢右腳出現咗一個惡性腫瘤，最後咧係要切除佢嘅右腳。為嘅只係繼續跳舞生涯。咁手術後呢，佢係冇放棄自己，仍然以單腳去練嗰啲舞技，同時亦都創立自己嘅舞隊，多次巡迴歐美、亞洲等地，贏得無數嘅獎項同埋掌聲。我覺得呢，街舞本身係一種街頭文化，但係經過好多運動員嘅努力同埋堅持，最後將呢種文化轉換成運動。為咗夢想，你又可以去到幾盡呢？